明朝。因為佢屬虎，所以嗌唐伯虎，唔係斷估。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佢去到邊 fans 跟佢走。男女都咁受歡迎，有人就話佢好多情。考狀元雖然冇出貓，但係考下都瞓着覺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都喜愛吧。緣來緣留下世世你我他，就着兩生花。情人如仇敵，愛上你太激，芳心必須要覓。情長從無敵，卻要轉角色，力敵美豔女色。港式女仔拍好係無數，去到邊呢左擁右抱，但係咁多對象冇一個了解佢，所以佢仍然覺得咁空虛。直接到去認識秋香，但係秋香又覺得佢好娘，為咗秋香佢乜都制，混入華府做咗人哋奴隸。唉，今日中咗美人計，但係佢最想做人世。呢個美人真係冇心肝，不停喺度咁玩華安。睇到呢度係時候閃，夠鐘睇秋香露點。你話嗰位智慧大師係一位皇帝？應該就係當年落難逃亡嘅惠帝。寧王揾我幫佢編纂日誌，並唔係想造福後世咁簡單。我一定要揾到惠帝嘅正統旗號。如果由佢做皇帝嘅話，百姓一定冇好日子過㗎。就憑我哋幾個，又可以做到啲咩出嚟啊？除咗酒之外，真係冇其他辦法。酒係可以保住條命，但係唔通我哋下半世就苟且偷生、隱姓埋名？我決定咗暫時唔離開住。係你話事情已經非常之嚴重，我哋要抽身而去。我知道其實你係一個熱血嘅人，當日嗰個唐伯虎仍然喺度。但係我最擔心嗰個其實係你。但我應承你，無論有幾兇險，我都會留低同你一齊面對。我哋要專心處理寧王嗰件事。佢想借助惠帝後人嚟造反，我唔單止唔幫佢，我仲要擾亂佢，等佢意圖謀反唔可以得逞。王爺，呢幾日屬下仔細睇翻唐伯虎嘅手稿，發現咗一啲端倪。馬老師請講。王爺，就係呢一段提到有關鄭和第6次下西洋，曾經到過黑衣大食國度揾白色佛牙，但係在下翻查古籍，當時嘅黑衣大食國已經係一個亡國，所以照在下嘅推敲，鄭和當時去嘅地方應該係大食國至啱。竟然有啲咁嘅錯誤啊！唐伯虎佢好少咁疏忽㗎喎。除咗呢一樣嘢之外，在下都好想知道唐伯虎對白色佛牙有點樣嘅理解？到底係我哋要揾嘅人，抑或係另有所指呢？一陣間我親自去三寶堂問下唐伯虎佢啊。咁有勞王爺你啦。就係呢一段，鄭和第6次下西洋，去過一個回教嘅國家黑衣大食國揾白色佛牙。不過本王翻查個古籍，當其時黑衣大食國已經亡咗國㗎啦。唐解元，點解你會察覺唔到㗎？王爺果然明察秋毫，呢一點在曾經有所懷疑。不過根據溫老師俾我嘅臨摹本，上面的確寫住黑衣大食國，溫老師可以翻查一下㗎。真有此事？王爺，在下會去求證，可能真係手文之誤，一時抄錯咗，請王爺恕罪。王爺，臨摹本始終唔係原稿，因人手所抄，所以難免會百密一疏。既然係咁，以後所有編纂嘅工作，你哋將日誌嘅原稿交俾唐解元啦。原稿只得一份嘅啫喎，非常珍貴。咁萬一啊，不必多講。係，王爺。仲有一件事，本王想聽下大家嘅意見。日誌裡面多次提到白色佛牙，大家認為白色佛牙指嘅係咩呢？王爺，根據在下推敲，白色佛牙即係佛牙舍利，亦即係佛祖釋迦牟尼圓寂之後留喺世上嘅牙齒。嘿，就算要揾佛牙，都唔會去回教國家度揾啦，係嘛？況且當時有個傳聞話佛牙喺山西一帶嘅，就算真係啊，都唔使捨近圖遠啦。你未查清楚就唔好亂咁講。王爺恕罪，其實在下都係聽唐伯虎講嘅啫。係，當日我的確有咁嘅想法，但係我就唔係好肯定，所以冇向王爺你匯報。但經我再細心推敲，我發覺白色佛牙可能另有所指。究竟係咩呢？當日鄭和大人去到大食國，曾經講過一句説話，佢話若把白色佛牙帶回中土，必定榮華富貴、福祿相傳。
所以我懷疑白色佛牙可能係指一個寶藏。係一個寶藏？咁呢個寶藏喺邊度咧？確實嘅地點我暫時仲未可以肯定，但係我相信再睇埋其他嘅日誌，就一定揾到線索。唐解元，你果然機智過人，你繼續俾心機編纂，幫朝廷揾呢個寶藏出嚟，完成鄭和當年嘅心願。係，王爺。寧王佢真係冇懷疑？睇起佢神情，真係信到十足。呢個寧王佢真係好精明，好多溫子凡佢哋唔發覺嘅嘢，佢都睇到，所以呢個寧王真係唔容易呃㗎。估唔到呢個寧王咁富貴，一聽到寶藏，對眼擘得幾大，仲貪錢共我屈機。其實寧王就並唔係貪錢，佢之所以揾惠帝嘅後人，係因為佢想打正旗號造反。如果真係有寶藏，佢有大把軍餉，可以招兵買馬，到時成事機會會大好多。所以以後我哋嘅言行要更加小心，以免露出破綻。原來鄭和嘅航海日誌隱藏咗寶藏嘅秘密，唔怪之得寧王咁緊張啦。寧王揾人編纂日誌，耐唔耐就提出一啲疑點，好明顯就想揾人幫佢解決一啲好重要嘅問題。寧王請埋咁多大學士，又揾埋唐伯虎，目的都係想揾寶藏。寧王係朝廷中人，佢揾到寶藏就等於幫朝廷揾到財富，到時對我哋嘅阻力就更加之大。你放心啊，總台主，唐伯虎暫時都仲未揾到寶藏嘅確實所在，但係佢有寧王喺背後全力支持，揾到寶藏只係遲早嘅事。唐伯虎係打開寶藏嘅鎖匙，只要殺咗唐伯虎，就冇人幫寧王打開呢個寶藏。呢個唐伯虎上次壞我哋大事，害死我哋咁多兄弟，早就應該殺咗佢。各位兄弟，我好快就會攞唐伯虎人頭嚟祭你哋安息啦。哎呀，做乜會搞到火燭㗎？今日做瓦，啲工人咧頭先係拜過神，可能啲香燭咧未完全熄滅啦。好彩發現得早，淨係燒咗個帳房同埋工具房啫。工具損失啊事少啊，你話燒咗啲帳簿啊單據啊，咁就麻煩大啦嘛。嗰啲未燒嘅物件咧，我已經放低喺雜物房㗎啦。初步睇上嚟咧，損失唔係好大㗎咋。工具房就細傑負責嘅，要等佢翻嚟詳細點算過先知有乜損失㗎。啊，陳寶、張明佢哋咧？我叫人通知咗佢哋㗎啦。你就快啲去催佢哋翻嚟啦！而家搞到火燭咁大件事，仲食得成擔豬油咁樣嘅。係老爺。唉，真係。哎呀！唉，啲單據冇事，帳簿冇事。唉，好彩呢啲都冇燒到。哇！燒晒呢啲就大件事啦。咁多金銀㗎，咁多銀票嘅，天地盟、山西分舵舵主12當家周志平，殺官兵82名；蘇州分舵舵主8當家歐陽彪，殺官兵共53名；河南分舵舵主6當家薄天，殺官兵44名。點解啊？你陳寶、張明，你哋翻嚟啦！老爺一直都問你哋啊。咁佢而家喺邊？唔知咧，可能行開咗嘅啫。佢想你哋點算有幾多損失，啲嘢喺晒裏邊㗎啦。唔該晒天叔。好在本名冊冇事，盡快將佢收起，萬一俾人發現就弊。仲俾我揾到你！真公，你做咩？哦，冇嘢冇嘢，我忽然間諗翻起火燭嗰件事咧，咁我驚住佢燒到嚟嗌，唔好咁樣啫嘛。頭先咧我撞到天叔，佢同我講，所以我專登走嚟問清楚呢件事咯。哦，你係真係有心啦，多謝。請坐請坐。今次咧有冇燒到啲重要嘅嘢？咁啊真係托賴啦。咁我就安樂晒啦。請茶請茶清茶。何兄啊，頭先我翻嚟嗰陣時咧，沿途聽到好多人喺度談論緊天地盟嘅事。
咁我八卦下啫。你行走江湖咁多年，一定聽過有關天地盟嘅好多事㗎。哦，天地盟咧係民間一個最大嘅反動組織，佢哋人多勢眾，專係同朝廷對抗嘅。上一次暗殺皇上，咪就係佢哋做嘅咯。呢件事你都知㗎。係啊，所以呢班人咧真係唔可以招惹。因為佢哋係亂黨，朝廷一聽到天地盟3個字，就肯定有殺錯就冇放過嘅。所以咧，真係冇招惹佢哋，以免殃及池魚啊！華老爺，展某做過捕快，拉過無數汪洋大盜，殺過不少亂黨，受朝廷賞識，入宮做御前大都侍衛。早前因為奔父喪，要守孝3年，先至辭去宮中嘅差事。好，咁我放心啦。你嘅職責就係同我睇住籌斷莊嘅貨倉，一來就防止盜賊，二來免得嗰啲閒雜人等出入。華老爺，你放心，有個展某一日喺度，你個貨倉一定平安無事。老爺啊，貨倉嗰邊未有白世傑睇住，點解仲要請呢個人呢？戲班啊，品流複雜，而且佢嗰啲舊伙計我一個都唔識嘅。萬一佢哋有咩不法嘅行為，就影響埋我哋啦。所以請個人睇住，可以及早預防啊嘛。老爺啊，佢冇生命危險，不過咧傷勢好嚴重。我睇冇1年半載咧，佢都翻唔到嚟㗎啦。點解無端端會發生啲咁嘅意外㗎？唉，都唔知佢唔好彩定我哋唔好彩啦，真係。咁啦，你快啲攞啲銀兩去俾佢作為醫藥費啦。係，老爺。堅叔，黃老爺。恩公，乜咁快就辦完貨翻嚟嘅？唔快啦，再遲啲翻嚟，我間企都冇地企。點解會咁講啊？唔係咩？今日你請個御前侍衛，咁不如聽日請個大內高手翻嚟，我仲有定企嘅。我真係唔係好明你講咩，但係我就明你想做咩喎。我一向咁敬重你，同你稱兄道弟，你竟然咁對我，你以為請我乜爛鬼侍衛就可以幫到你咩？佢自己而家自身都難保。原來係你對付佢㗎？同天地盟作對人，我都要對付，就算自己人，亦都唔例外。你係咪因為睇到天地盟嘅名冊，所以要揾人監視我？冇，我冇睇過咩名冊，我都冇打開過個箱，我都冇話名冊喺箱裏邊。本名冊咁重要，佢擺喺邊，點樣擺法，有冇俾人偷睇過，瞞過我雙眼？我唔怕老實同你講，我就係天地盟嘅總舵主。總舵主？如果唔係因為上次刺殺9皇帝失敗，我哋一早已經離開咗。其實我留低喺度，亦都唔係想難為你，只係想避開朝廷嘅耳目啫。明白。總舵主，請問咁，你哋準備留到幾時咁樣咧？呢一層我都答唔到你。不過大哥你放心，除咗唐伯虎之外，你華府上下下，我哋都唔會傷害。總舵主啊！唐伯虎，佢同你哋有好大過節咩？我哋刺殺9皇帝，就係唐伯虎還我好事，仲累死我好多兄弟。呢一筆帳，我點都會同你計。嗱，我係一個普通商人，你哋天地盟嘅事咧，我就唔想干涉，我亦都幫唔到你哋。不如咁啦，我俾一筆錢你哋大筆嘅，然後你哋喺第二度落腳，咁好唔好啊？大哥，其實你幫到我哋，仲有你並唔係普通人。你其實係我哋天地盟嘅4舵主。咩話？我點會係4舵主啊？你唔記得啦咩？當年你走投無路，窮到懸梁自盡，攞咗天地盟5000兩，仲喺名冊上打咗手印。由嗰陣時開始，你已經係我哋天地盟嘅4舵主。點解會咁㗎？我都唔知當時你俾啲銀兩我，你仲話收打個手印，我以為係借據嚟嘅啫。總舵主，你放過我啦！大哥，一日係天地盟嘅人，就終生都係天地盟嘅人。仲有，千祈唔好俾朝廷知道你真正身份。若然唔係，人頭落地。總舵主，我不過一個生意人，手無縛雞之力，我邊有資格做你哋4舵主啊？人人都知道我驚青嘅，如果人哋逼我乜都講晒出嚟，咁咪仲弊家伙。黃生，唔使再講，你係天地盟4舵主已經係事實。
名冊上有你名，亦都有你指引，除非你想背叛天地盟。不過話俾你聽，根據幫規，背叛天地盟要5馬分屍，家人都不得好死。大哥，不過你放心，我哋天地盟好快就會起義成功。到時我哋天地盟就唔係地下組織，可以光明正大咁見人，唔使愁眉苦臉嘅。少芬啊！係爽手啲啊，小心啲貨啊！黃老爺，老爺帶咗糕點俾大家食。多謝黃老爺。呢度耳目眾多，恩公有咩嚟約嚟呢度傾幫會嗰啲嘢啊？我哋有幾個分台有啲突發事，轉頭長空。嗱，兩位食少少嘢先啦。哇！呢兩個咁生面口，態度極不友善，唔會係東西廠派嚟調查嗰啲人啊嘛。唉，放心啦，華老爺，呢兩個係新請翻嚟工人嚟㗎。我哋工人已經有多㗎咯喎。唉，之前走咗幾個啊嘛，我話俾總裁隊知，話你嚟咗啊。喂！老爺，你哋知唔知新請嗰兩個咩人嚟？我兩個成日估埋拋腮，粒聲唔出嗰兩個啊嘛。係啊，聽講佢同爆大哥好熟㗎。嚟咗3日，一句閒偈都冇同佢傾過，淨係識得問東邊區喺邊啊，都唔知你搞乜鬼。哦，唞啖先啦，食啲嘢先啦。好，多謝老爺，多謝老爺。東邊區，喂，三寶堂嗰邊。大哥，咁急叫你嚟，唔好意思。因為河南分舵咧出咗事。哦，唔係，嗰啲出咗咩事嗰啲你唔使講我聽㗎啦。你有咩吩咐咧，就吩咐我做得㗎啦。件事係咁嘅。河南嘅兄弟需要一筆錢嚟應急。哦，錢我準備。我咪要你嘅錢。哦，我喺避開朝廷嘅義務，我想借籌斷莊嘅名義將筆錢送過去。咁點得啊？因為呢件事，如果朝廷知道咗，唔單止話拉人封鋪，可能華家上下都要人頭落地喎。你一向係殷實商人。而且籌斷莊嘅商譽又好，佢哋只會以為呢筆錢係攞嚟買貨，唔會起義嘅。係就係，但係真係唔係啊！因為我哋同咧河南嗰邊嗰啲籌斷莊從來冇生意來往嘅喎。你身為天地盟嘅4舵主，天地盟出咗事，你斷唔可以置身事外。如果河南嘅兄弟出咗事嘅話，都要幫眾怪罪起上嚟，就係你失職。到時要執行幫規，我唔敢擔保你華家上下仲有邊個可以行得走得。係。我明嘅，小心！唔好意思，冇晒。呢件事就照你嘅意思啦。我即刻去用籌斷莊個名運啲銀兩過去河南嗰邊。我而家準備啲銀兩先嚇。咁咪好咯，大哥。咁勞煩你咯。應該嘅。唐伯虎，佢同你哋有好大過節咩？我哋刺殺9皇帝，就係唐伯虎還我好事，呢一筆帳，我點都會同你計。聽講佢同爆大哥好熟㗎，淨係識得問東邊區喺邊啊，都唔知你搞乜鬼。唔通世傑真係想對伯虎不利？如果真係咁，伯虎先死緊㗎喎，唔得，一定要想辦法通知佢先得。用咩俾人認到我啲字跡啊？得。入嚟，老爺，大夫人燉咗參湯俾你飲啊！擺喺度得啦。老爺冇乜嘢，出去先啦。梁叔，啱啦。你同我寫幾個字上去東邊區三寶堂嗰邊。老爺，我啲字歪零歪稱，好難睇㗎。我就貪你歪零歪稱，越歪零歪稱係越好。嚟，快啲。寫。華老爺仲未署名喎。係你啊？冇乜嘢啊嘛，咁驚嘅？冇，係啱喺度好專心咁寫大字，咁忽然間就唔知你入嚟，忽然間你叫我聲，咁忽然間嚇咁啊！傑作就好啦，係爭個名啫。咦係喎？我講嘅唔係呢張，而係呢一封密函。密函咩密函啊？我真係唔係好明白喎。注意安全，出入小心，萬事提防，以策萬全。呢封密函你都送俾邊個？唔知喎，我真係唔知喎。你哋睇下，啲字跡都唔係我字跡，你喺邊度揾到㗎？你仲想狡辯？你以為一個家丁寫幾隻字就可以瞞天過海？
你唔知道我一直揾人監視住你嘅咩？你係咪要向唐伯虎通風報信？恩公，你哋真係要殺唐伯虎啊？冇錯，你喺貨倉見到新請翻嚟嘅工人，就係天地盟嘅高手；而你喺帳房見到唐伯虎畫像，係我專登畫俾你睇，等我哋認清楚邊個唐伯虎。恩公，其實唐伯虎咧，佢真係無辜噶，佢根本都唔知道天地盟嘅事，佢亦都唔知道你哋想刺殺佢。仲有話啦嘛，不知者不罪，求你放過佢一命啊！你真係一個重情重義嘅人，我都未怪你通風報信，你真係同唐伯虎求情。恩公，唐伯虎其實真係我哋華家嘅大恩人嚟嘅。其實你哋要對付佢好多辦法㗎，你哋可以逼佢加入天地盟，等佢做天地盟嘅文膽，然後咧效忠於天地盟，咁咪仲好。大哥，你自己嚟菩薩過江自身難保，你仲得人理咁多嘢咩？你唔好忘記，你身為天地盟嘅四舵主，你出賣天地盟罪加一等。根據幫規，就算五馬分屍，都要交出10手10腳。10手10腳？你一對手一對腳，再加2位夫人同埋2位公子，剛剛好10手10腳。恩公你要命啊！我2個仔年紀咁細，我2個夫人根本就無辜嘅，求你你早知今日何必當初？恩公，我求下你，你求下你放過我2個仔，放過我2個夫人，你就算要我做乜，我都會應承幫你嘅。好，大哥，我乃憐你一個重情重義嘅人，亦都係初犯。我俾一次機會你將功補過。啊！幫我手殺咗唐伯虎。幫你手殺唐伯虎。一係就你一家5口，一係就唐伯虎，你自己揀。恩公，我真係但係咁即係揀唔到咯。我幫你揀，唐伯虎，你幫我約出嚟。鍥而畍之，柳木不折；鍥而不捨，金石可鏽。廷玉，阿爹，做乜咁夜仲唔瞓啊？我見瞓唔着，咪喺度練下字咯。咦？呢幾個咁深你都識啊？啊，唐伯虎果然有辦法噃，學得好好地，做乜唔學字啊？啊？嗰個唐伯虎啊，成日都唔得閒，要我等佢喎。況且練字練得多都悶啦。嗰個夏侯勇咧喺京師翻咗嚟噃，有冇揾你啊？有，佢之前咪去咗三寶堂嗰度揾我咯。你話喺遊湖就係同佢咧？唔係啊。唔緊要啦，呢啲自細係青梅竹馬㗎。況且阿勇有一個年青有為嘅大將軍，其實你同佢一齊咧，阿爹好開心㗎。阿爹啊，你誤會啦，我一直都當佢係朋友㗎咋。唉，阿爹咧唔係話要同你安排。不過我同佢阿爹夏侯老將軍係素有交情，我哋係真係幾門當戶對㗎。況且你都咁大個女啦，如果有機會嘅，咪發展下咯。爹啊，女兒有分數㗎啦，你都話我大個女咯。好啦好啦，阿爹唔煩你啦，咁你啊早啲休息啦嚇。奴婢參見夏侯將軍，要將軍你久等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郡主咧？郡主有啲唔舒服，突然間覺得個頭好痛，唔可以同將軍你去上谷，叫巧蓮向將軍你賠罪。又唔舒服？今次第3次噶咯喎！郡主個身子幾時變得咁弱㗎？之前都唔係咁嘅。郡主可能早排風寒未愈，未有調理好，所以需要多啲休息啊。咁我就入去睇下佢。唔得㗎！郡主啱啱飲咗大夫開嘅藥，正準備就寢，將軍你入去唔係咁方便啊！本將軍今日全日都預咗俾郡主，既然嚟得呢度咁耐，唔爭在喺度等埋郡主醒返為止啊！咁將軍你慢慢等啊，我叫人拎啲糕點嚟招呼將軍。乜郡主唔係唔舒服，飲咗藥要上床就寢咩？仲咁好閒情喺度睇詩集啊？唔舒服唔可以睇書咩？不過我睇郡主面色紅潤，人比花嬌，絕對唔似有病喎。我仲懷疑你對上2次話腸胃不適，都好可能係藉口嚟嘅啫。
我係咪唔舒服？唔需要同你解釋。呢度係我嘅閨房。夏侯將軍，唔該你出翻去。廷玉啊，你之前對我都好地地㗎，點解忽然之間咁冷淡咧？係咪我做錯咗啲乜嘢啊？你冇做錯啲乜嘢，我亦都唔係嬲你，只不過我呢排心情真係好差，同你一齊又真係好悶，我唔想再諗咁多嘢。唔該，你俾我靜下啦。點會咁㗎？我哋不嬲都好投契、好夾㗎。我哋大家一樣，都係好唔中意啲酸秀才嘅。我中意獵鹿，你中意蛇兔。我好勇，你鬥狠。其實人人都話我哋天生一對㗎。邊個話我中意啫？不嬲都係你自己一廂情願。我唔想再同你講啦，出翻去。根本就唔關我事，唔係我嘅問題，係你變咗就真。你之前點會睇埋晒啲爛鬼書生嘅詩集啊？而家竟然書不離手。我係咪變咗唔關你事？你再唔出翻去，我叫父皇拏你走。呢個咪皇上嘅印鑑？點解皇上會送把扇俾郡主嘅？皇上同郡主究竟係咩關係？夏侯將軍，皇上嘅嘢千祈唔好亂講啊！皇上同郡主咩關係都冇㗎。既然係咁，郡主又點會有呢把御扇呢？把御扇係皇上送俾唐解元嘅。上次三寶堂嗰個壞鬼書生唐伯虎，唔怪得郡主突然間要去讀書寫字，仲睇埋詩集添。人哋話唐伯虎係風流才子，果然名不虛傳啊！而家連呢把御扇都可以唔要。我問你，郡主嘅心上人係咪唐伯虎？佢哋之間嘅關係究竟發展到咩地步？奴婢真係唔知啊！講唔講？你講唔講啊？講啊！夏侯勇，放開考蓮。廷玉，我而家問你，你係咪中意咗嗰個唐伯虎？我中意邊個唔關你事啊！俾翻把扇我。就係呢把扇，令到你性情大變。好，我而家就整爛你把定情信物，我要你清醒翻啲。大膽！呢把係御扇，呢度係寧王府，唔輪到你放肆。如果你再喺度胡鬧嘅話，我阿爹一定唔會放過你。你唔使攞你阿爹嚟壓我。其實你阿爹一直都想同我哋拉攏關係，想你加入我哋夏侯家嘅。我就係唔中意你啊！你講咩都冇用噶，你走啦！你上到茶居就會見到我哋之前新請翻嚟嗰兩位兄弟喬裝成茶客。有一次係緊張啲啊，做多幾次你就慣。吓？仲有下次？時機成熟，佢哋會假裝成行劫，為免引人懷疑，佢會特登對你唔客氣。如果你唔想俾唐伯虎臨死前知道係你出賣佢嘅，就要配合下做戲。我會離遠監視住你，有乜嘢隨機應變。請。到，誒華老爺嚟咗啊！埋邊坐啊，埋邊清靜啲喎。得啦得啦，我坐呢度得啦。誒華老爺飲茶。幾好環境啊！哦，係啊，呢度望到晒成條杭州大街。嚟，慢用啊，華老爺。華老爺，你冇事嘛？俾你查續親啊！係咧，你咁急約我出嚟，唔知咩事？哦，請坐，坐低傾。華老爺請講。係咁嘅，有幾句説話咧，我一直擺咗個心度，好想同你講。我驚住如果我再唔講咧，怕冇機會講啊。乜你講到好似生離死別咁嘅？其實呢大半年嚟咧，我哋華家發生咗好多事，一直都係靠你幫我化解。我個心都好感激你嘅。其實大家都咁熟絡，仲使乜咁客氣呢？唉，其實你對我哋華家咧真係情至意盡嘅。嗱，先有秋香，因為捉採花賊就踩冧咗六藝館，全憑得你先至同佢打甩咗官司。跟住我俾金一點欺凌打壓，你用嗰幅烏龜皇帝畫就嚇到佢即刻搬咗翻鄉下啦。跟住華文華武無辜捲入試卷風波，你寧願幫寧王做嘢去救翻佢哋。跟住仲有好多好多，唉，我都講唔盡啊！總之我心真係非常之感激你。華老爺，你今日有啲古怪。
正所謂人生得意須盡歡，今朝有酒今朝醉，得快樂時且快樂。你如果仲有咩心願未了嘅，盡快講晒出嚟啦！華老爺，係咪華府有事啊？你不妨講出嚟同我商量下喎。只要我能力做得到，我一定幫你做到嘅。一定有事。唐伯虎，你都好事多為啊！原來係夏侯將軍，我都有啲誤會啦。君子動口不動手，有事慢慢講啦。你真係冇大冇細，冇分冇寸，喺郡主面前口甜舌滑，以下犯上，你知唔知該當何罪啊？夏侯將軍，你真係誤會啦。我唐伯虎自問安守本分，我對郡主只會以禮相待啫。仲唔肯認啊嘛？同我打！我唔理你之前同郡主係咩關係，我而家正式警告你，唔好再諗住癩蝦蟆想食天鵝肉啦！如果唔係，我唔放過你嘅。走！你點啊？你點啊？有冇事啊？冇事冇事冇事。頂得住，頂得住，頂得住。今次已經係不幸中嘅大幸㗎啦！我擔心下次都唔知會唔會有咁好彩啊！你放心，我冇事啊。我反而覺得你有心事啊。我冇事嘅，你同我講啊，你同我講得㗎啦。冇，最近啲生意咧有啲唔係好順利，我本來想揾個人出嚟傾訴下嘅啫。不過你而家搞成咁，都下次先傾啦。咁華老爺，你冇諗咁多啦，你真係諗唔通嘅，你走嚟揾我啊，同我傾嘅，知唔知啊？阿伯父啊，你自己小心保重啦嚇。總之你以後凡事都要多加小心啊！我可以發誓，我真係冇從中作梗，我冇叫過嗰個夏侯將軍去，我都唔明白點解個夏侯將軍又會咁巧去到嗰度揾阿伯虎晦氣嘅，我真係冇啊！你放心，大哥，件事我查得好清楚，根本就唔關你事。係啊，而且以你嘅身份，亦都使唔喐夏侯將軍。係咯。我擔心嘅係唐伯虎咁聰明，我怕你亂講嘢，會俾揾到蛛絲馬跡啫。冇，我絕對冇亂講嘢，我要對天發誓，我絕對冇意，或者有意，或者唔覺意，或者借啲意去通知唐伯虎。唔係老實講啊，我發覺唐伯虎到而家死到臨頭，佢都未知係咩事啊！大哥，我諗你都唔想兩位夫人同埋兩位公子有事嘅。我唔想，你信我啦，我真係冇。信你，下次做好啲。殺唐伯虎嘅事，我會再作安排。仲有下次？新鮮嘅梨香桂花糕，食完先再做啊！又梨香桂花糕，伯虎中意食啫，唔使成日整啊嘛。邊個話我特登整俾佢食啫？我整多幾次，等自己熟能生巧咋。你唔信，試下今日嘅味道係咪好過尋日？伯虎，呢度真係有問題。咩問題啊？問題係肯定有，第一時間我又講唔出啊！使唔使我亂撞一通刺激下你嘅思緒？會唔會鄭和好似郡主咁寫咗八字？一定唔係。將啲逗號句號調亂次序，就好似你華府考家丁寫聘請書一樣，意思可能有分別。試過，通通唔係。總之呢幾隻字係一定有問題啦。伯虎啊，你對住呢堆鄭和嘅墨寶差唔多2個時辰咯喎，會唔會諗錯方向啊？我唐伯虎係唔會有錯嘅。你解開咗疑團啊？係咯。喺鄭和大人嘅手稿入邊，佢話第6次下西洋嘅一段經歷。佢話喺舍利呢個地方曾經遇上百絕族族長，仲邀請佢上船歡度3個月。鄭和大人曾經咁多次下西洋，即使遇到有幾有趣嘅民族，但從來冇邀請其他人上船參觀。但偏偏就邀請呢個百絕族嘅族長上船暢遊3個月。好明顯，呢個人嘅身份係好尊貴。唔出奇，族長都可以算係尊貴。但鄭和大人前5次下西洋，
都冇去過舍利呢個地方，而更加冇遇過百絕呢個民族喎。咁話唔定真係咁啱得咁巧，佢哋第6次下西洋先初次遇到咧。如果遇到新嘅民族，而根據鄭和大人之前寫日誌嘅習慣，佢必定會加以形容描述嘅。會唔會係掛一流物？鄭和貴人事亡，可能忘記了。如果係你咧，就一定會；但係鄭和大人就肯定唔會。我頭先喺度研究鄭和大人嘅早年、中年同晚年嘅墨寶，我發現佢3個時期嘅筆跡係各有不同。跟住我再細心研究百絕同舍利呢幾個字，果然不出我所料。嗱，百絕舍利呢幾個字，若果將百字嘅一橫刪減，而絕字嘅絞絲邊亦都刪減，舍字嘅剔手邊同埋利字嘅木字底亦都刪減，咁就變成白色舍利，亦即係白色佛牙。亦都即係話，鄭和大人喺第6次下西洋期間，係終於揾到惠帝，而且仲邀請佢上船共度3個月添。原來鄭和嘅航海日誌竟然隱藏惠帝嘅秘密。係啊，總台主，原來所謂嘅寶藏係假嘅，唐伯虎只不過係用嚟轉移視線。呢個唐伯虎咁狡猾，點到我哋妥妥靈，真係唔殺佢都唔得。唐伯虎唔可以死住。點解，總台主？因為佢仲有利用價值。只要佢揾到當年惠帝嘅下落，咁我哋就有機會揾到惠帝嘅後人。我哋起義就更加出師有名。總台主講得啱，到時就可以打正旗號，一定可以一呼百應。咁推翻朝廷，恢復正統就指日可待。推翻朝廷，恢復正統；推翻朝廷，恢復正統。君主，我諗你應該估到我今日約你出嚟嘅目的。夏侯勇佢實在係得啦，嗰個柴居件事根本就係一場誤會，件事都過咗去啦，君主都唔需要介意啦。件事因我而起，所以我點都要向你道歉。根本就唔關你事，係個夏侯勇一廂情願，根本就唔係事實。況且我呢個爛舉書生，君主又點會睇得上眼呢？做咩轉咗性啊？你唔係不嬲都好自負嘅咩？做咩喺度貶低自己啊？君主都改變咗好多啊，同我初相識嘅你係完全唔同晒。咁你中意幾時嘅我多啲啊？在下不才不敢，萬一俾夏侯將軍聽見嘅話，用乜嘢殺咗我都有份嘅。不過講真啦，我啲文人最中意就係認叻。如果有一個好似君主咁嘅朋友，得鬥下嘴講下笑，真係好唔錯。你當我係朋友咁簡單？一啲都唔簡單。君主你金枝玉葉，肯同我伯父做朋友，已經係我三生有幸。你睇流水再落花，真係美不勝收。可惜落花有意隨流水，流水無意亂落花呢。其實君主真係進步好多，但係你有冇聽過多少好花空落盡，不曾遇着賞花人？呢啲好平常嘅事，好多人都會遇到。不過君主身份尊貴，人比花嬌，而且又聰明伶俐，一定有大把人欣賞。若果日後你揾到你欣賞嘅人，你不妨叫我呢個朋友兼老師嚟幫下眼。好啊。好香啊！喂，雞油菜心、炒毛蟹、帶子鹽水蝦、栗子黃燜雞、醬汁肉，全部都係我哋蘇州家鄉名菜。睇見都想食咧。我細個就最中意阿娘煮啲咩家鄉菜俾我食，越望你越似我死鬼阿娘啊！菜咁大個便宜仔，我先冇咁好福氣啊！你講嘢真係辣。啲餸唔係我煮㗎。咁係邊個煮？秋香咯，啲餸全部都係秋香一手包辦嘅。我都係學下㗎咋，希望啱你哋口味啊！食飯。啊！你個石榴，今日去咗邊度偷懶？要話秋香一個人煮嘢。唔係我唔想煮，
不過秋香話見你哋編轉咁辛苦，咪專登親自下廚煮啲蘇州菜，等你哋食得親切啲，等你哋食得開心啲喎。哎呀，既然秋香咁有心，咁我哋咧就要食多啲啦。今次係真係多謝秋香你啦。伯父啊，你最中意食帶子鹽水蝦噶嘛？試下啲帶子啊，好大牙噶。好啊，我冇㗎，秋香你偏心。啊，咁多嘢講，食雞啦你。點啊？味道如何啊？好有我家鄉嘅風味。係？咁我就放心啦。我以後會多啲煮俾你哋食㗎。哦，咁啊好啊，咁啊好咯。佢咁有心，我哋真係有福氣啦，伯父。伯父啊，頭先嗰餐你夠飽喎嗬？你煮咗咁多餸，仲整埋糖水啊！屈機食到啊，係咁捧住個肚喎。啊，係啊！食一餐咁好嘅之後咧，我都係時候翻去編轉啦。伯父，你睇今晚嘅月色幾靚？今日好似係15啊。唔知係呢度嘅月色靚啲，定係蘇州嘅月色靚啲咧？只要係15嘅話，我諗邊度嘅月色都一樣咁靚嘅。我聽人講話蘇州有好多園林美景，好似寒山寺啊、虎丘呢啲湖光山色，全部都好靚㗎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我都好想可以同你一齊去遊覽下。阿秋香，有啲嘢我一定要同你講清楚嘅。咩啊？我多謝你今晚嘅蘇州菜，我會好懷念㗎。就算將來我翻到蘇州都好，我一定會好好咁記住佢嘅。點解你咁講啊？只要你喜歡嘅話，我可以時時整俾你食㗎。我係話好多謝你嘅好意，你煮咗一手好好嘅蘇州菜，我都食得好開心。不過你煮嘅同真正嘅蘇州菜仲係有啲分別嘅。我可以學，我會整到合你心水為止。煮嘅嘢可以學可以改，但係性格唔可以改變㗎。其實由始至終，我哋嘅思想同埋志向都好唔同。我依然係我係嗰個中意遊山玩水、又吟詩作對、遊戲人間嘅唐伯虎。我真係唔想呃你。其實我之所以肯留低，我係怕你應付唔到啲咁複雜嘅事情咋。我哋將要面對嘅，比我哋之前遇過嘅，仲要兇險千百倍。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都喜愛吧。緣來緣留下世世你我他，就像兩生花。情人如仇敵，愛上你太激，芳心必須要覓。情長從無敵，卻要轉角色，力敵美豔女色。港式女仔拍好係無數，去到邊咧左擁右抱，但係咁多對象冇一個了解佢，所以佢仍然覺得咁空虛。直接到去認識秋香，但係秋香又覺得佢好娘，為咗秋香佢乜都制，混入華府做咗人哋奴隸。